我哋帶住40位香港團友出發從化浸溫泉。車程唔到2個鐘啊，我哋到達餐廳食飯，有燒雞，有炆羊肉、咕嚕肉、京葱炒羊肉、水庫大鯇魚等等嘅美食等住大家到嚟㗎。今日嘅目的地係嚟到從化嘅赤獅道溫泉，呢個係世界級嘅珍稀溫泉嚟㗎。大家依家睇到嘅係1房1廳含獨立溫泉泡池嘅房間。如果你提早報名嘅話，就可以入住呢個600尺嘅大房間啦。仲有獨立溫泉、獨立泡池、獨立嘅洗手間俾到各位團友㗎，一定要提早報名，先到先得啊！呢個就係房間嘅獨立泡池啦，當然啦，仲有公共嘅浴池區，有椰林泳池、兒童水上樂園，仲有10幾個唔同風格嘅珍稀溫泉泡池啊，牛奶池、紅酒池，仲有中藥池、薄荷池等等。大人可以養生放鬆，小朋友可以盡情遊玩嘅，家庭度假一站式搞掂。酒店被原生態嘅森林包圍，係天然嘅氧吧嚟㗎。到咗晚黑宵夜啊，我哋一間房準備1隻嘅石子包雞俾到各位團友食㗎。第2日瞓到中午12點啊，出發餐廳食飯。大燒豬啊，1隻豬重達55斤，大家睇下呢隻豬就係俾我哋嘅團食㗎啦。第2日嚟到從化嘅網紅餐廳啊，呢度嘅燒豬啊、燒雞啊，全部都係用支荔枝柴火燒到紅彤彤，先至燒出咁大隻嘅燒豬俾我哋食㗎。我哋一團就係食呢一隻豬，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團隊㗎，所以係任食唔嬲。哇，個個都係爭住嚟拍照打卡。咁大隻燒豬，一個團食一大隻，唔係個個團都可以咁捨得俾咁靚嘅燒豬肉俾到大家食嘅嚇。仲有荔枝柴火胡鬚雞，少不了呢個炭火老火湯，煲足3個鐘，材料嘅話都佔咗湯水嘅1半啊。仲有我哋嘅各種小炒配埋一齊俾我哋食嘅，呢一餐就係食到意猶未盡啊！大家都食得非常之開心。食完咗之後，仲可以去到和田呢度進行打卡拍照嘅，非常之有氛圍感啊！